熱浪就嚟啦，咁我哋就買翻把風扇嚟避暑啦。女裝23磅98，都幾靚。阿女咧就好中意食呢隻辣椒嘅，用啲鹽啊胡椒咧簡單咁焗已經好好食噶啦。個麒麟果好抵喎，減完之後咧7磅99，咁仲有5個添。而家呢個有減價喎，買嚟整叉燒就最好噶啦。終於見到雞腳啦，7磅99，你睇下幾大包。沖涼液又有減價喎，減3磅，最後折埋咧就係10磅7、8，咁啊買翻幾支先。粉紅色味呢隻熊仔餅咧有特價喎，反而紅色咧就冇特價喎。蝴蝶餅咧4磅89，都好抵啊，咁大盒。阿女咧就買咗支白松露嘅精華油，咁咧就好正啊，值得推薦俾大家用。中意呢條片記得 like and share， 仲要 subscribe 埋我嘅 channel， 撳鐘仔啊！你嘅支持就係我拍片嘅動力，多謝。去片有過嚟 Costco 行下，睇下6月份咧有啲咩買。世界盃啦 ，Costco 都有啲英格蘭嘅啲豆袋，好大個喎，幾多錢啊？35磅98啊，包 VAT。呢度咧有風扇賣喎，29磅98，29磅98，咁咧就阿女話買翻部迎接熱浪喎。OK， 咁係叻啦，係就兩錢。買咯，呢磅咧就係95磅98喎，包埋 VAT 之後。呢個整雪糕機幾靚喎，包埋 VAT 215.98一個。大家有冇興趣自己屋企整雪糕呢？優惠期去到7月5號啫噃。呢個瞓間房，我哋就唔啱啦，係咪？因為我哋有隻貓喺度。呢個係17磅98，呢個係噴嗰啲香薰嗰啲。呢3個透明水樽好靚喎，10磅78有3個，啲顏色都好靚。除咗頭先嗰啲鮮豔顏色呢，仲有啲沉實啲嘅黑藍灰色喎，都幾好喎。不鏽鋼呢就係15磅98，有2組色嘅系列嘅。有個女仔嘅喎，23磅98喎，都幾靚喎，包埋 VAT。高波些就71.98，包埋 VAT， 有白色同埋黑色喎。呢個 Stretches 呢隻咧係幾多錢啊 ？Stretches 係33.598，包 VAT， 有黑色嘅，幾靚，簡簡單單咁咯。哇！呢個咧係一個篋裏邊咧有6支裝嘅酒精啊，咁樣嘅。6支裝個篋幾大個，哇！佢咧就包埋 VAT 71.98，好大個，你睇下成個行李篋咁大啊，犀利！今日啲橙4磅99 10個喎，都 OK 喎，皮包買唔買啊？咁望佢都幾好樣喎，咁似都4磅99啊，都抵食嘅。呢一包啊，一包都靚。係嘛？10個喎，4磅9個，即係5磅一個咯。OK 啊。如果隻有機嘅啫，就4磅99。呢隻都係4磅99呢個。咁呢個好靚啲咯。Pink Lady 好抵喎，6磅49喎，好靚喎。今次係嘛？哇！俾人攞咗出嚟，跌咗出嚟又散咗。泰國芒果呢個幾多錢啊？冇價錢嘅呢個冇價錢喎，呢盒都幾靚呢盒，呢個4個啦，哇幾大個呀？呢個都係泰國啊，嗱呢個幾靚，好大隻啊，呢係咪好食嘅喎？14磅，係嘛？佢4個裝㗎，14磅99啊，睇下開始爛啦，係咯，隻雙拼番茄4磅79喎，都幾靚串茄。呢個石榴係幾多啊？10磅99喎，10磅99有6個番石榴，4磅99。呢隻咧就5磅99，望落去都幾靚啲串茄。牛油果5磅99，幾大個喎，有5個喎，你睇下皮乜嘢手咁大隻，犀利。呢隻咧青椒好食過西花，4磅99喎，都抵喎嗬。
係嘛？呢隻咧嚟燒咗佢嚟食咧，落啲鹽落去好食㗎。我女我中意食呢隻㗎。不過4磅99對佢嚟講係多㗎，同埋嗰個傻車厘子9磅99，好大盒啊！佢都幾大粒嘅，同埋咧都幾新鮮，啲棍咧都仲係青綠色嘅。荔枝8磅99咁多啫喎，唔係好多啫喎，有幾多 gram 啊？650 gram 咋，可能唔買得過。但係咧就龍眼就抵食，龍眼咧就4磅99。上次食過好食啊，咁咧不如買翻盒咯，好嘛？買翻一盒啊！呢個麒麟果啊，好抵喎，減2磅喎，而家7磅99啫喎，有5個添喎，買翻包先。好大啊，好大個啊，抵食。熟蝦咧就15磅99一大盒，隔離咧另外有啲係搣咗殼嘅蝦喎，你睇下先幾多錢？16磅99一盒喎，都幾大盒。呢隻買嚟整叉燒咧就好正嘅喎，咁咧就減2磅喎一包，咁啊你話就買翻包，咁啊好似啲包咧12磅56就減2磅半就照計啦，即係10磅多啲啦。14號㗎。係咯。咁我哋都買咗一包啊，咁啊又過嚟又買啲水啦，買啲 gas 啦，係啦，我哋繼續行。龍蝦減5磅，我得翻2包啫喎，呢個46磅75，咁啊得翻2隻尾，麻麻地，唔買啦，冇得揀啊。17磅27喎，都好大條喎。呢一包燒雞翼咧都好大包喎，1.2 kg 7磅38。隻肉醬麵咧減2磅喎，而家5磅99。咁啊呢一隻咧就6磅99。咁而簽字咧就冇特價喎，見網上邊好似有特價7磅49，所以就冇乜人買啦。呢個芝士包咧都幾特別喎，就已經預先解開咗一嚿嚿啦。讀翻譯嗰陣時咧就會拉絲咁拉嚟食啦，10磅49一個。呢包咧就係韓式雞件，就係甜酸醬嘅，就9磅99，都幾方便喎。焗翻熱佢就食得。今期芝士腸咧12磅99減3磅，咁即係9磅99啦，抵啊！我哋買翻2-3包先。8磅99啊呢嚿。幾吸引喎，8磅99好大包。終於見到雞腳7磅99，買唔買好咧？好大包喎，真係。蘋果汁5磅99減磅2，即係4磅幾啦，有4支喎。榴蓮雪糕16磅78，2盒裝，好似話好正嘅喎。韓國腸就9磅99減2磅，而家7磅99，又唔使 VAT 喎，買得過喎。雲吞啦，CP 嘅11磅49，可樂都世界盃喎，15磅500加埋 VAT，佢個樽唔知有冇唔同咧，係咪啊？杯罐裝下，日本綠茶13磅49，有幾多支啊？12支喎，韓國嘅石榴茶2支裝。包埋 VAT 8磅98，6喎，6磅99有2啱喎，唔使 VAT，即係3磅半咯。平時超市最平都4磅半咯，嗬，係嘛？6磅嘅啫。6磅啊？咁你買唔買？你中唔中意飲味綠？蛋糕仔喎，好靚喎，5磅99好大包㗎，4個咋？呢個咩嚟㗎？呢個幾多錢啊？呢個5磅99啊？好得意喎呢個嗬！呢個吸剔嚟嘅喎，世界盃喎，係咯，襯翻個世界盃喎。番茄啊，阿姨嫂個女咪好中意食嘅，係嘛？4磅49啊，迷你番茄啊。哦，其實好近喎。我係啊，6磅49啊。我哋好少食呢啲嘢。比利時屈服喎，9磅99，咁大盒喎。幾重？好重啊，28個喎。如果人多食就好，我哋唔係咁中意食嗰啲餅乾類嗰啲，所以就有排先至食得晒啊！呢啲咧，呢啲餅好似幾吸引喎，7磅89。呢隻熊仔餅咧，而家
減2磅喎，total 4磅99喎。反而咧朱古力味就冇特價，就6磅99。我好中意食椰堆㗎，4磅49，但係太多咯。我平時有時買啲磅零嚟食咯，太多。呢個都好食幾個嘛，一個6磅99喎，呢個 waffle 係嘛？但係咧面係有朱古力嘅。呢個蝴蝶餅咧，蝴蝶餅係4磅8㗎。開心果醬咁大啱，好似好靚喎，綠地色6磅69喎。不如整開心果，不如整嘢食好喎，咁大啱6磅69。呢隻牛油果油咧9磅29喎，啲人話好正㗎喎。唔知大家有冇買過呢個油食咧？有冬菇賣喎，6磅89啊，咁大包特選400g喎，都 OK 喎，咁大包，哇好大包喎。唔使喺香港帶過嚟都得啊，6磅89咁大包。原價3磅99，再減1磅喎，而家2磅99喎，12隻喎，犀利啊！不過上次先買咗一盒喎，唔買啦。個韓國杯麵減2磅，就而家係7磅49。有6個，呢個醬咧9磅99減2磅，咁咧就而家7磅99。呢個係蒜香味功夫，俾人拆開晒嘅，咁個樣嘅原來，咁個樣。韓式麵豉醬6磅99，兩罌裝啊有，哇2罌6磅99，好抵喎！咁大盒喎，辣椒醬，人哋即係整添字嘅，5磅99 3包裝喎。呢隻啊，佢3 pack 5磅99喎。啲皮湯麵就9磅99 12盒。阿女最中意食呢個，唔知佢有冇買咧？沙律醬5磅49減1磅2喎，而家4磅29。4磅29有2支喎，2支裝2支。呢隻碧歐片啊，有啊！蝴蝶餅4磅89啊，啲人話好食嘅喎，抵唔抵食咧？4磅89。呢啲個產品減3磅，咁啊折埋 VAT 之後就11磅98，有2支。呢啲係抗衰老精華保濕嘅。呢啲咧就係咪啲止痛貼啊？減2磅喎，包埋 VAT 之後咧就係6磅58。而呢啲咧又係鎮痛貼嗰啲啦，就減2磅，最後就8磅38，有2種味道嘅。斯巴沖涼液喎，減價喎，減3磅1支，咁啊最後咧減埋之後咧就10磅78一支，10磅78一支咯，包埋 VAT。我哋屋企用呢隻嘅，咁啊上次咧就買咗有存貨就唔買啦。今日咧等阿女放工先至過嚟 Costco， 所以太晏啦。我哋趕唔切翻去煮飯啦，所以咧就食個熱狗就當晚餐就算數啦。最後咧我哋嗌咗個熱狗，咁就變咗一個豐富嘅晚餐啦，簡簡單單。食完就走啦。今期嗰啲花幾靚喎，15磅58包埋 VAT，呢個紫色添喎。油花煙，龍眼，好靚，4磅99。呢個咧就最抵食㗎啦，5個喎，好似7磅99啊，係咪啊？7磅99啊？呢個係咯，係咯，7磅99，平時都要3蚊一個嗬。都係磅一個啫嘛。係啊，磅幾一個抵抵啊，呢個有5個，好少可咁靚啊，又靚又大個。抵食個火龍果添喎，係嘛？嗱，今日咧就買啲啦，豬肉啦，買咗啲芝士腸啦、雞串啦，好多嘢喎今日。
雖然係塊閃啫喎，啲小腸我都唔買㗎啦，買咗4包啊2包我哋自己食。頭先我見到呢個特價，我心諗話啊，一啲唔知道買咧呢個撈麵，呢個係啊，呢兩支係咩嚟㗎？咁濕咯，佢邊度用啊？哦，係點樣用法㗎？係洗完面之後噴，洗完面噴㗎？好濕。幾多錢啊？貴唔貴啊？好似我見到頭先有見到有30磅。30磅兩支啊？係啊，都 OK 哦嘅。啲人話好用㗎嘛。啲人話好用啊？OK，咁啊多謝晒先。啊，你話送支俾我用喎。係咩？白松露。精華嚟喎，呢啲係係啊。係啊。多謝阿女，即刻開嚟試下先。係咪真係咁好用？你放落隻手度咯，你可以放落隻手度嚇。因為你熬勻佢嘅咧。熬勻佢之後噴佢，香唔香啊 OK 啊。呢啲白蘭花味好似係咪啊？佢話白松露喎。重露味啊？白松露味。你睇攞到啲水珠啊，塊面會滑啲，好緊緻啲喎，同埋保濕啲喎，噴4至5次喎。嚇？噴4至5次喎。噴呢就咁樣嘅。沙 B，係沙 B，你喺度做乜嘢啊？啊？成個蠟像咁咩？成個蠟像喺度企喺度，我都唔知你匿咗喺呢度添。你喺度做乜嘢啊？你，匿喺度做乜嘢啊？有啲咩睇啊？